大家好，我而家就會同大家介紹一下就係我哋 BioCare 益生菌呢個系列。益生菌其實佢嗰個特別嘅之處就係在於佢入邊係會有益生元啦、益生菌啦、賴千年鎂啦同埋紅海藻呢4種成分。而呢4種成分其實正就係可以幫我哋個皮膚係做翻個防護啦。去令到外界嘅污染物又好，外界嘅所有對皮膚嘅傷害都好，都可以做到個防護罩，令到我哋個皮膚係冇咁容易受外界嘅破壞啊，外界嘅傷害啊，而令到我哋個皮膚係會有問題出現。咁另外佢亦都可以加強我哋皮膚一個自然嘅防護系統。咁而呢個自然防護系統就係講緊可能係我哋自身可能瞓得唔好啊，經常性都可能係夜瞓啊，甚至乎有啲人可能係食煙飲酒啊。其實大家都好知道就係夜瞓啦、飲食習慣啦，跟住生活習慣啦，其實呢啲都會影響到我哋個皮膚。咁但係冇計，因為而家都市嘅人就係咁嘅生活，亦都好難避免會有啲煙煙酒酒啊，亦都好難避免夜瞓啊，甚至乎好難避免工作壓力而令到我哋皮膚會有一個傷害啊。咁但係佢就係可以令到我哋個皮膚係加強一個自然嘅防護系統。最後佢亦都可以平衡翻我哋皮膚嘅微生態。皮膚嘅如果我哋個微生態唔平衡嘅時候其實我哋就會好似一個搖搖板咁樣，我哋是但一方失去咗平衡嘅時候咁我哋個皮膚就會好自然斜向咗入邊，就好似係我哋一隊兵咁樣啦。咁如果我哋個壞菌呢邊係壞菌啦，呢邊係好菌啦。咁如果我哋個壞菌係好強壯嘅時候，咁其實佢亦都會好自然去侵蝕我哋嘅好菌。咁我哋皮膚就會係處於一個係比較弱啦，容易係受外界嘅問題去傷害皮膚啦，亦都好容易受到可能自身嘅一啲自身破壞而令到皮膚會好容易敏感啊，會好容易紅紅腫腫啊，甚至乎有啲人啲皮膚再脆弱嗰啲其實就好容易會有呢個疣嘅問題出現。咁所以佢而家就係令到我哋嘅益菌係壯大、健康、強壯，去對抗一啲嘅壞菌。因為壞菌我哋係避免唔到。每一日又好，或者係我哋一起身又好，接觸一個外界嘅環境都好，佢就會存在嘅一個菌類。咁所以我哋而家就可以將我哋個益菌增加，去對抗我哋個壞菌。當我哋兩者之間，益菌同壞菌兩者之間平衡咗嘅時候我哋個皮膚亦都處於一個健康嘅狀態。咁所以喺我哋個 BioCare咁其實佢最主要都係針對翻我哋皮膚嘅捍衛問題啦，加強我哋皮膚嘅智慧問題啦，另外亦都係可以保持我哋皮膚嘅微生態平衡呢3大嘅主要功效。咁而我今日想講嘅就係呢個 BioCare 嘅 Witch Cream。而呢個 Witch Cream其實係講緊佢個滋潤程度亦都會比起我哋清爽嗰隻亦都會係多啲啦。因為其實佢除咗我哋個4大成分之餘其實佢亦都會係有一啲嘅oil嘅成分喺入邊。咁所以喺搽上手嘅時候我哋亦都會係比較係潤身啲。咁你可以望到啦，佢個質地其實都係比較輕盈啲，即係唔好以為佢係 Witch Cream 滋潤佢就會好腍，但其實佢係好清，佢都係好爽，適合其實春夏秋冬都啱用。甚至乎有啲客我中意係潤身少少喎，我中意係舒服啲嘅喎，同埋我中意係摸上手好似係潤潤地嗰啲咁其實呢一個 cream 係非常之適合佢哋，因為佢除咗我哋真係我哋嗰4大成分之餘咁其實佢都會係有少少嘅
油喺入邊嘅成分喺度，你會望到佢會有種少少靚靚地嘅感覺，同埋咧佢都會令到我哋啲皮膚咧會好滋潤，但係佢一啲都唔辣，一啲都唔辣，非常之爽，非常之舒服嘅。對於皮膚嘅一個感覺嚟講嘅話，咁所以咧有啲客咧中意滋潤嘅，同埋有啲客真係想佢自己個皮膚係能夠健康嘅，能夠係冇咁容易係敏感嘅客人咧，其實可以選用BioCare益生菌呢一個嘅系列。